Hello，我係潘。Hello。我哋依家嚟緊會拍一集我哋嘅心底中學回憶嘅一個街道小食咁樣啦。咁呢個咧預熱下先，我哋講下我哋中學時代嘅戀愛回憶。Oh my god！ Oh my god！先啲爆谷。咁但係咧，其實除咗我哋兩個，因為我哋兩個就戀愛經驗唔係好多啦，我哋兩個掛住兩個出去玩咯，可能嗰時。係啊。所以其實我哋身邊仲有好多朋友嘅戀愛回憶都非常之值得同大家分享下嘅。咁我哋就等我嚟講一兩個預熱下呢個場先，好唔好？好。咁嗰時咧，我記得我隔離咧坐咗個女同學啦，都靚女嘅，即係我哋嗰級出名靚女嘅同學啦。咁但係咧嗰時佢冇拍拖嘅，咁咧佢就冇話特別中意邊一個，但係就可能見靚仔都發下花痴咁樣啦。咁大家中學時嘅就係咁噶啦，即係後尾你覺得佢好靚仔啊咁嗰啲啦。咁咧結果咧嗰個靚仔咧原來中意佢嘅喎。哦。咁個靚仔咁啱同我 friend 係 friend 嚟嘅，跟住然後我就同佢講：喂啊邊個中意邊個？即係以前中學好多呢啲咁嘅流言緋聞嘅嘛，就係。咁呢個時候咧，就傳咗個靚仔耳仔裏面啦。然後佢哋兩個咧就係咁喺小息啊、課間嘅時候喺度打鬧咁樣啦。即係以前咪好興又唔知做乜搶書包，喺度拉扯咁樣。有咩那些年？係啦。跟住我同我 friend 喺隔離就望住佢哋兩個那些年喺度搶書包咁樣啦。搶下喺埋咗一齊喎，到依家仲一齊緊。跟住然後之後我另一個 friend 啦，就佢又係做呢一個望住嚟那些年角色啦，就係我哋有一個比較高冷啲嘅男同學啦，都靚仔高大嘅。咁咧佢就不嬲都對男女之情呢啲嘢咧冇乜感受啦，就係專心讀書打籃球咁樣啦。咁另外一個女方咧就係一個都係成熟穩重派讀書嘅女仔啦。佢哋原本咧冇乜交集嘅，直到有一次調位。個女仔坐咗喺男仔前邊，大家有睇那些年就應該知啦。跟住個男仔就係啦，個男仔就係咁督佢個背脊。跟住呢個時候咧，如果我哋兩個咧，應該會話咪搞啦咁樣咯，係咪？係啊。但係唔係，嗰個女仔係哎呀你唔好搞我啦，咁嗰啲好溫柔啲女仔嚟嘅。所以咪一齊咗啦人哋。哎呀！我哋兩個就係我警告你唔好再掂我，你再督啊！佢係咁，我就會還手咯，直接。我唔會還手嘅，但係我會同佢講我話你唔好入到我。Don't touch me 咁樣咯，所以其實我哋兩個某程度上，因為性格嘅關係，其實我哋嘅中學嗰個戀愛其實係會冇咁那些年 feel。我哋兩個嘅回憶係有悲慘同埋有啲我中學青春奇怪。中學嘅全部都是my friend。係啊，女排嘅人就係咁噶啦。My friend。但係其實你哋做運動嘅呢個叫咩啊？嗰啲社團活動會有呢個愛情發生，因為嗰時男女排都 close 噶嘛，其實可能因為我性格關係，大家都係朋友咯。你係男仔頭啲嘅嗰時係，即係 bro。係。但係你哋我知道好似係有男女排嘅成員係拍拖過，你哋嗰時係嘛？有冇啊？定有冇曖昧下咁樣大家？其實我哋男女排嘅成員好似好少接觸。真咩？我仲以為你哋會好 sweet 咁樣嘅喎，因為我學生時期好似即係點講？手球隊反而多啲接觸係嘛？手球隊會多啲接觸，因為手球隊有拍拖咯。男女排係唔同老師帶，都分得幾開。但係手球係同一個老師嘅。因為我以我所知，手球隊咧就我要同大家分享一個有少少關於我嘅故事啦。咁我以前就中意咗一個好高嘅男仔啦。跟住然後咧，中意佢嘅時候咧，我同佢唔同班嘅，因為我哋有分心拉叫精英班同埋普通班啦。咁我就係普通班嘅啦，佢就係精英班嘅啦。咁嗰時咧，我中意即係我唔係一見鍾情嘅，即係你見佢靚仔啦，都係佢貪佢美色咁樣啦。係啦。咁唔好咁講嘅，嗰陣時嗰個男仔喺學校入邊都算風頭躉嗰啲嚟嘅。係啦，即係算半個校草。係算係啦，因為又高啦，又做運動啦，成績幾好啦，又參咁樣啦，又多朋友。咁但係我呢啲 small potato 想識佢咁點算咧？好彩我有朋友，我就叫咗我另外一個男仔朋友啦，即係我哋 common friend 嚟嘅。咁我就話咩佢就話想打邊爐，我就話係咯，打邊爐咯，我哋叫埋阿撈，跟住叫埋邊個，叫埋你個 friend 咯，個好高嗰個啊咁樣啦，咁就成功 join 咗個邊爐團。我哋嗰時你記唔記得？我記得。跟住嗰時咧，其實當然係夾雜住無限我嘅私心咁樣啦。咁但係我記得嗰時咁啱，我哋嗰個 group 裏面咧有另一個女仔都係中意高過男仔，我唔知你記唔記得一開始。你應該唔記得啦，因為嗰時佢嗰時真係打邊爐嘅啫，負責佢。係啊。跟住然後之後咧，咁嗰時其實係嗰個 group 裏邊係冇人知道我係中意高過男仔，大家淨係望住撮合嗰個女仔同個男仔啦。咁但係其實咧，我喺隔離咧就都冇乜所謂，因為我中意嘅程度係未去到不能放手嘅。我覺得如果你兩個喺埋一齊咧都 OK 嘅咁樣啦。咁去到後尾咧，個女仔又
好似唔中意佢啦又，即係你知中學生嘅戀愛就係咁變幻莫測㗎啦，呢一日中意，第二日可以唔中意。咁去到後尾咧，有一次我記得我哋去咗蝴蝶灣玩。哦，你記唔記得我哋去沙灘玩有一次？我仲有相喺電話度。跟住咧，好似有，你記得嘛？跟住我哋影相嘅時候咧，咁以前啲手機咧，自拍咧，我哋永遠都係咁樣自拍噶嘛。跟住咧，咁大家自拍就做好 close 啦。跟住嗰個男仔好高，跟住我哋咁樣挨住啦。跟住我覺得係佢心口係咁高嘅啫。跟住我就哇，高嘅男仔真係好好啊！我懷疑就係自從嗰次之後，就中意高嘅男仔咯。係啊，跟住然後之後嗰段時間咧，我就一直都即係我係有啲極度攻擊型嘅女仔啦，即係我係超唔擅長主動噶啦，我係會以朋友之名守喺佢身邊超耐啲人啦。咁但係呢個時候意外發生啦，我哋啱啱講起手球隊啦，有個手球隊嘅師妹咧，佢表咗白，佢又 OK 咗喎。跟住但係大家其實係即係我知道全級一齊 O 咗嘴啦，大家全級都好震驚嘅，的確超震驚。我哋就話吓，佢哋有交集嘅咩咁樣啦？跟住嗱，甚至咧，大家以為可能只係玩下，一定會拍拖啦。結果個男仔咧又會買糖俾佢食啦，跟住又好 sweet 咁樣啦。跟住嗰時咧，我記得我個 friend 同我講咩？如果你嗰時主動嗰個係你啊，企喺佢隔離嗰咪就係你咯咁樣。跟住有時我又冇得好後悔，因為我真係做唔到啦，即係我唔係啲咁勇敢嘅人啦。咁但係之後咧，個男仔因為同我都係再 friend 啦，咁佢都會同我講佢拍拖嘅點啦。咁你又話我好 jealous 咧，又冇嘅喎。我純粹覺得呢件事好滑稽啦，因為我自己好埋怨我自己。但我做到啲乜嘢啦？咁就淨繼續以呢個朋友之名去同佢出去玩啊、打邊爐咁樣啦。咁咧呢個時候咧，我哋要分享幾件點解會咁沉船嘅事。嗰時咧，學生大家都好窮噶嘛。咁嗰個男仔係有啲錢嘅，佢會飲 Starbucks。你記得係嘛？學生時期飲 Starbucks 都真係富貴嘅象徵嚟㗎，就係。咁跟住咧，佢有時會買 Starbucks 嘅嗰啲叫咩啊？朱古力咖啡。嗰啲叫咩啊？星冰樂。係嗰啲啦，類似再加可能佢哋嘅三文治又或者嗰啲 scone 咁樣啦。跟住咧，咁其實你問我咪真係好想飲咖啡，唔係食嗰個嘢咧，就唔係嘅。但係佢有時經過見到我望啦，其實你估我真係望一杯咖啡，我望緊你啫嘛。跟住然後之後佢就會問我：你要飲一啖啊？咁樣。跟住中學生嘅時候點可以接受呢啲飲頭杯嘢嘅你明唔明啊？跟住然後之後我就好啦，一啲都唔想飲嗰杯咖啡。係，佢係極度唔中意飲咖啡，超唔中意飲咖啡，純粹係為咗嗰下 skinship。OK。跟住然後之後咧，我哋又會即係打邊爐噶嘛。跟住有一次打邊爐啦，我超印象深刻，因為嗰時都係好凍嘅，即係好似依家呢天氣啦，仲要落雨嗰時。跟住我臨走嘅時候咧，因為冇乜人帶遮，跟住我就擔咗把遮喺出面嗰度等啦。跟住然後之後佢就跑咗過嚟我把遮度避雨，因為我矮啲啦，佢高啲，佢就擔住佢把遮啦。跟住然後之後咧，就因為我哋把遮真係好大，咁嗰時咧總會有一個淋到雨嘅，跟住就叫我行埋啲，跟住然後咧你扮擔遮，跟住我係咁樣扶住喺呢度咯。即係雖然我記得佢身高真係好高㗎，超高，所以我咁樣扶住咯。係啊，跟住然後之後大家企得好近啦，跟住夜晚嗰條街又黑掹掹，得翻即係好似 UMV 係啦，跟住好有嗰個咩啊 DJ 嗰啲 feel 咁樣啦，即係啲車後咁嘭嘭咁行咯。跟住然後之後咧。即係雖然呢件事一個成年人嚟睇咧，唔算係啲乜嘢，但係中學生嚟講係真係超心動咯。咁我嘅中學生嘅時候嘅戀愛就係咁純情咯，係純情清潔啦。係啊，但係大個咗之後，你回味翻你真係唔會再有呢啲事發生噶啦。大家都好似有好多考慮咁樣。係啊，跟住嗰時最後就算冇一齊到啦，因為我哋即係雖然我冇主動表白啦，但係因為我中間真係做咗好多嘢，好努力啦，甚至係佢有幫社去做，即係佢社幹事啦，甚至我係為咗佢我入咗個社去幫手啦，以一個冇名分嘅人，即係純粹一個社員幫手。我做咗好多嘅努力之後咧，我而家過咗咁多年睇翻，我都仲係好中意當時嘅自己咯。即係就覺得哇，我真係好努力啊！我竟然中意咗一個人咁耐咁。我會話嗰個時期嘅自己可能係你最。佢點話最閃閃發亮嘅時期？係啊，因為你中意一個人而閃閃發亮咯。就算你冇同佢一齊，其實呢件事都係一件即係你有努力，好值得回味嘅事，真係。我記得我覺得你係佢嘅戀愛係比我更加收得埋，因為我嘅戀愛收得埋咧，我啲 friend 都會知。但係佢會突然之間拍拖咁樣啦。你嘅戀愛嘅心路歷程係點樣嘅？心路歷程，你有一個中學時期嘅男朋友係我哋一齊上堂噶嘛？係啊。中文堂嘅時候嗰個中文堂係啊，係啊，嗰件事又係非常之奇怪，因為嗰時係我哋差唔多同時期拍拖。嗰個時期，你知有時就係本身好 friend 好 friend，然之後即係好有升華。跟住其實我都唔係，我對於嗰段記憶其實我冇
冇太大嘅印象，因為已經過太耐，同埋即係你知最純粹嗰陣時，可能你日日傾偈嘅時候，你就覺得呢個人都幾好啊。係啦，跟住你嗰時唔係好識咩叫做戀愛啊嘛，咁你即係覺得佢係一個好好嘅人係嘛？日久生情咯，係咯。哦，你日久生情派。好好咧，真係。我係的確有好好人。可能你會見到佢 take care 你多啲嘅時候，你就好容易陷入咗嗰個感情裏，係啊，氛圍戀愛氛圍啦，咁就係咯，順其自然你就一齊咗。冇錯。但係其實就以前中學拍拖，除咗得唔得到呢段愛情之外咧，家庭都係一個好重要因素咯。即係中學生應唔應該拍拖呢件事咧，都已經俾人傾咗好多年㗎啦。到2026年，我相信都仲有人傾緊啦。冇錯。咁但係其實咧，我屋企嗰個風氣係比較開放啲嘅，即係拍拖冇乜所謂嘅。咁但係你唔係㗎嘛，所以你係俾人腰斬咗呢段感情。俾人腰斬咗，shut down。但係其實嗰時真係好好㗎，因為我哋係中文堂，嗰時係2班混合上啦，咁所以識咗好多唔同嘅同學啦。咁嗰時咧就我就稱過你個 A 啦，我個 B 啦嘅時候咧。A 同 B 係 friend 嚟，我哋兩個係 friend 啦，跟住然後就變咗好似點講好啊？即係好似大家喺中文堂嘅時候係咁傳球咁樣咧，即係好似係一齊玩多啲咯。比起好 sweet 好 sweet 嘅時候，大家比較 enjoy 嗰種，我知你中意佢啊咁樣嗰啲氛圍咧，係咪？即係好好玩咁樣啦，就係大家就即係以前我哋啲老師都比較開放咯，會做球俾我哋咁樣咯。會咩？以前我數學堂嘅時候。因為我哋以前係唔俾借書俾人噶嘛，跟住但係因為我有個中意我嘅男仔，成日問我借書嘅，咁睇我啲書咧係有簽名嘅，其實就咁以前個數學老師咧見到就話咩？唉，我知啦，潘借書俾你噶嘛，咁樣啊嘛，跟住之後佢就話唉，放過你咁樣。咁係咁啱你個數學老師比較開放啲咯，係啊，跟住然後之後唔係個個老師都係咁，唔係個個老師都係咁，但的確佢係比較開明少少，即係佢就覺得唔好影響成績就 OK 啦咁樣。跟住然後之後，跟住佢哋又覺得拍拖冇乜嘢咯，你哋唔好喺學校啲太出格嘅行為咯，就係以前我哋咧陸運會咧，梗係就係戀愛季節，個個都喺度咁樣超住手咁樣影相，好多情侶㗎，你會喺個場度啊，嗰度有一個情侶，係啊，或者有啲情侶影嗰啲，有啲情侶喺嗰度發生咯，好多都係，即係無啦啦會咩公主抱影相嗰啲就會俾老師鬧咯，係太誇張啦，真係太誇張，但係真係好多㗎，即係例如你中意嘅男仔攞咗金牌咁樣啦，你就會好激動好激動咁樣去影相啦。但係雖然我哋冇呢個經驗啦，攞金牌嗰個係你咯，只會係你係嗰時攞啲咩啊？標槍啊！標槍冠軍。係啊，同佢影相嗰個係我，跟住咩？耶！金牌，我就係女童軍咯。女童軍有冇遇到啲咩嘅？女童軍應該好忙，唔得閒拍拖。好忙啊！但係嗰時我記得有個男仔中意我，然後之後佢係以呢個佢扭親之名嚟叫我幫佢包紮啦。但係其實我係冇學過包紮嘅咯。係啊，但係唔知大家有冇發現咧？大家係陷入咗呢個戀愛嘅氛圍入面，一定會有好多諗好多計仔啊，接近對方。超多，但係呢件事真係好有趣，因為其實你大可以唔好咁做咯，但係就係嗰個年紀先會諗到嘅事咯。你而家唔會諗咁多小動啲咩歪腦筋咯，你明？即係而家會唔會直接嚟啦？依家大家可能做多啲顧忌咯，即係連呢啲小諗法都冇乜咯。其實依家你要中意一個人咧，你又要考慮好多嘢啦。以前中學邊有諗邊個有唔有錢，邊個 take care 你，直接諗我中唔中意佢咯，係啊，或者你中唔中意我？係啊，或者可能係你傾偈嘅過程裡面，大家夾唔夾啦？其實以前真係夾就有 feel 噶啦，咁樣真係好簡單。以前我哋咪IG 啱啱普及冇幾耐啦，跟住我哋基本上我哋同學咧，每個人都有個 private account 嘅，你記得係咪先？跟住我哋咧就會攞啲 private account 就 at 自己 friend。咁嗰時咧，即係人中學咧總有段少少 MK emo 嘅時期噶嘛。咁我就好中意 share 啲歌喺我個 private account 度啦。跟住然後之後咧，嗰時如果中意你嘅人咧，就會去嘗試了解你啲歌係講啲咩啊？檢測下今日你嘅心情點啊？呢首歌係俾我聽嘅咧，咁樣。跟住咧，我就嗰日同我 friend 講起啦。咁依家 IG 嗰個對話上面咪有個本日心情可以擺歌嘅。跟住我就話，其實依家啲人會唔會再憑歌寄意嘅咧？定係依家少啲咧？可能會有㗎，即係比較含蓄少少。係咯，即係再揣測下你呢一本日心情呢首歌係咪寫俾我聽嘅咧？咁樣即係我之前。因為我哋個 friend 咧係好 emo 噶嘛，跟住然後之後佢就好中意成日都憑歌寄意，跟住我就話有俾邊個聽㗎？俾你個 ex 聽啊！係啊，跟住我就心諗，哇呢樣嘢其實都冇變咯，就好似以前 MSN 咁樣咧，寫個 caption 嗰個
嗰個 status 嗰個位咁樣。status 係啊，係啊，勁多呢啲咯。中學時期真係做咗好多呢啲，做咗好多呢啲嘢。係啊，同埋以前中學我哋玩 Facebook 嘅時候咧，咪有啲 tag 唔過你嘅 friend 咁樣嗰啲嘅都好多，一定係 tag 咗中意嘅人先噶咯，一定要。但係你唔可以 tag 第一個喎，你 tag 第三個度啦。咁出面嘅咩？要有㗎，佢哋好多㗎喎，多數拍拖比較出面嘅人就會有咯。我哋兩個算咯，我哋兩個鋪親都係自己，我哋兩個嚟。咁所以歸根究底，個中學生應否談戀愛咧？我覺得要有嘅。如果冇嘅話，你就少咗好多回憶。都係嘅，你中學即係人生有幾多年讀書，即係我先唔好計你。有幾多個機會，有幾多個場地，你係會唔考慮對方嘅背景，唔考慮對方嘅嗰個所有嘅權衡利弊嘅情況之下，同對方一齊，實真係得中學先可以做到。係最得中學先有嗰種最純真嘅。係啊，你諗下讀到大學，其實你都會諗下對方係讀咩科咩，係佢個分有幾多咁樣咯。大學都係半個社會。係啊，你都開始諗下，哦，呢個人會唔會同我結婚？同呢個人有冇將來咁樣？中學邊有諗將來嘅啫？睇得計較。係啊，中學完全冇諗過結唔結到婚咯。如果到時結婚就係佢就係好啦咁樣咯。即係以前係真係好 pure 嗰段時間，最純粹。但係我哋都有唔好嘅例子啦。我哋學校都有好多拍拖拍到即係俾訓導捉咗好多次鬧嘅例子啦。有啲太出位咁樣啦。即係我哋都總有啲比較早熟嘅同學仔咁樣啦。咁佢哋就拍拖啊，跟住或者想另一半有好感咧，就會做好多嘅奇怪嘅嘢啦，跟住嗰啲就唔係咁好嘅，我覺得，因為我覺得拍拖始終唔係嗰個年紀最大嘅課題咯，只係其中一個小課題咯。與其話拍拖係一個課題，我會話佢只係人際關係嘅一部分咯。係，同埋係人生嘅體驗之一咯。係啊，以前我記得我爭啲俾人以為我介入咗人哋戀愛，你知唔知啊？哇！以前咧好複雜。好似有講過，係啊！以前我咁啱你打排球㗎嘛，咁佢就打比賽，咁我就要去體育館睇佢比賽啦。咁但係咧，我就得一個人，我唔識行過去啦，因為我路痴啦有少少。咁咁啱咧，我就有一個唔係好熟嘅男同學要去睇佢女朋友比賽，佢哋係同一隊嘅。咁佢就咁啱問我我都要去睇我女朋友比賽，你咪一齊去？結果咧，我哋一齊行過嘅時候咧，就俾另外啲同學見到，就俾人要我哋兩個一齊行過去，唔知做啲乜嘢啦。結果我哋去到係分開咗㗎咯。其實只係行過去，但係中學時期可能你見到少少畫面，無限放大，冇錯，就好多揣測。喂啊，冇錯，超多咯。同埋以前咧，我哋比較粒水，即係我哋係嗰啲超唔擅長表達自己嘅人啦。但係後尾我哋又話，其實嗰個年紀識得表達自己嘅人，其實真係好叻咯，已經算係識得表達你中意邊個唔中意邊個。其實有好多，我相信後生嘅人都會因為唔識表達自己而錯過咗好多段愛情嘅。即係雖然而家人大咗都係要面，但係細個仲要面咯。細個你連好似俾人知道你中意邊一個都好似好羞家咁樣。係啊，唔知哎呀，即係會收得好埋。係啊，我問你係咪中意邊個啊？佢就唔係啦，邊係啊？咁樣明明中意到死咁樣。好多呢啲嘢好有趣。可能但係都關乎到，因為你喺學校呢個叫咩？呢個慢慢成咗小大人。唔係你喺呢個團體入邊，你都驚啲人傳嚟點樣諗你咯，或者即係一旦你講咗出嚟之後，其實冇秘密噶嘛，就會成級都知噶，所以就會收得好埋。係，但係真係好有趣。但係我都見過啲好嘅例子，就係兩個拍拖之後互相督促大家讀書咯。即係可能你原本係偏科仔，跟住我就係另外一邊偏科，就大家打讀書，嗰啲就係健康嘅戀愛關係。我覺得一齊圖書館。但健唔健康嘅戀愛關係都好睇過兩個人原本個人點樣諗咯。即係可能有啲係為拍而拍，即係先唔好講中學啦。依家都有成年人嘅社會都好多。有啲係真係可以互相扶持，由中學到成年人咁樣啦。有啲就真係無論係中學定成年人，佢哋都係為拍拖而拍拖咯。就好似大家都拍拖，佢唔拍拖佢就好瘀咁樣咯。係，冇錯。同埋去追一啲出名或者靚啲嘅同學仔咁樣咯。係啊係啊。雖然我哋學校冇嗰啲咁衰嗰啲咩，我打到你幾耐追到嗰個女仔呢啲嘢嘅，但係就有嗰啲一旦例如你係一個好受歡迎嘅校花，就會一堆一啲唔了解佢人都會去追佢咁樣咯，都會有呢啲嘅。唔係，但係都明白嘅。人作為一個視覺動物，你睇到靚嘅嘢，你都會想追求。係嘅，係嘅。同埋嬌俏咯，嗰啲女仔真係。喺我哋仲係咁樣講緊嘢嘅時候，佢哋係威啊咁樣。係，我哋努力做一個溫柔嘅女仔咯，都要。係，咁其實都
過咗中學咁多年啦，咁我哋作為成年人咧，都應該要向前望啦，吸收下呢個中學嘅經驗啦。咁中學生一口頭戀愛就談下啦，都無妨嘅，唔好影響到自己學業同埋。唔好令自己同身邊人失望咯，我覺得。但係如果有個情況就係，屋企好嚴厲嘅，唔俾拍拖，但係哎呀，萬一你又中意咗個男仔，個男仔又中意你，咁點算咧？咁點算啊？好似你咁啊？我會話你要同個男仔講清楚咯，因為拍拖有好多嘢可以做，好多嘢唔可以做。咁但係如果你哋係家長唔同意嘅情況下交往，其實你咪喺校園內或者喺啲健康嘅場所見面咯。咁一旦你被家長發現，其實都比較好話為嘅。即係講真，即係你哋只係喺學校內交往嘅話，即係唔會做啲咩壞事。同埋盡量一班人去玩咯。我會話，我以前都係咁嘅。你中意邊個就一班人去玩，健康啲啊嘛。咁我想都係嘅，咁就冇藉口。冇錯冇錯。同家長報告嘅時候，我同 friend 我哋班出去玩啊，班級聚會咁樣，其實都 OK 嘅，我覺得。咁呢啲小腦筋就，逼到埋身嘅時候就會諗㗎啦。係，再唔係就冇拍拖咯。再唔係咪暗戀咯？暗戀都好好玩嘅。暗戀都好好玩㗎。你一單方面中意一個人，你就發現咗自己係可以做好多進步。係。你會了解咗自己究竟真係要啲咩，唔中意啲咩？係啊，你一旦暗戀一個人長時間咧，其實你需要思考個問題就係你中意佢啲咩咯，唔中意佢啲咩？咁其實你反而會了解到你自己多啲。中意人都係一個了解自己一步嚟嘅。冇錯。係咁，所以雖然唔係叫大家是但揾個人中意啦，咁但係都可以嘗試從欣賞自己、欣賞人哋嘅角度去了解下大家啦。係啊，如果大家發現自己係有一個心儀嘅對象嘅時候，就要努力把握啦，要珍惜呢個咁清潔嘅時光。冇錯，同埋順便成為下一個更加好嘅自己啦。咁就算你追唔到佢，都可以有得着噶嘛。冇錯啊。咁都希望大家戀愛順利，學業進步之餘，都可以成為更好嘅自己。中學生談下戀愛啦。咁我哋下集再見，拜拜。